錄音啊？係得啦，得啦。係啊，再講過你當你過去10分鐘你冇講過嘢，我哋撞聾，而家再聽過。我冇講下勾翻大家嘅回憶係啊，都頭先好多名嘅，頭先都嗱，嗯，社區教育啦，係啊，倡議活動啦，誒、老有心嘅資料介紹啦，即係網站啦。網站其實同阿 Anthony 好多討論，好多研究，先至可以咁豐富，同埋邀請啲呢個網站係邀請啲專業人士啊，合作伙伴啊，嚟嚟寫啦，介紹啦，提供啲資訊啦，裏邊有包含有醫生啊、專職醫療啊、專職醫療好闊啦，咁物理治療嘅稿啊、職業治療嘅稿啊、言語治療師啊，當時老有心揾言語治療師係揾先㗎，咁多個組織。咁裏邊仲有預知矯形啊呢啲，冚唪唥都好豐富嘅內容發表嘅。咁呢個第三樣啦，頭先講到呢個係市民嘅教育、病人嘅教育。咁仲有嘅擺檔啦、展覽啦，擺檔同展覽係可以歸為一類嘅。因為擺街檔啦，我記得老友會啦有去噶，係咁啊睇到相，睇到相，係啦，咁我記得有有佢哋呢都去咗唔止一次兩次噶，好多係我都係有係係嘛？記唔記？係嗰陣時開始啊，係啊係啊有係啦係啦係啦，嚇。擺街檔誒，你哋好主動噶，你哋啲會員係啊，係主啊，動去嬲啲路人啊，介紹佢哋啊，吸引佢哋。咁呢個嗱頭先講4類，其實唔止噶，有5類、6類咁。嗱，講座又一類啦。誒、呢啲巨型講座喎，大去型嘅講公眾座啦，講300人咁啊有喺度。有啲咧社區教育活動有大有細啦，到校分享啦就比較細啲啦，一兩個人去得噶啦。咁但係有啲咧同學界合作搞活動啦。咁嗱，我記得有次喺鰂魚涌青協嗰度嘅，即係鰂魚涌站側邊後邊，咁啊邀請咗好多間學校嚟嘅，好多間學校，我哋幾個會咧，個個阿劍蒙兄啊，你可以補充啊嚇。咁我哋幾個會咧，個個會咧搞一個叫做介紹自己會嘅特色嘅嘢，即係我哋叫做體驗嘅活動，同啲學生一齊分享、一齊交流，同埋俾佢哋體驗我哋嗰個唔同嘅會啊，搞嘅嘢啊咁。咁有冇示範唱歌學講話？我唔記得啦，因為嗰嗰個嗰啲期間啊，各為其主啦。咁我介紹藝進會嘅新建社，介紹新建社嘅特色啊，咁嗰啲嗱，呢啲又係一類嘅。咁其實都好多學都生，我仲啊，好多學生嚟嘅。咁我未講晒啊，我再諗咗，因為我不善辭令啊，你大家都知㗎啦。咁我再諗到我再補充啦。咁呢度可以有份參與嘅會啦，一人講一 part 都得嘅。又或者大家當然要夾過啦，夾過嘅內容啊，介紹咩內容啊咁，務求個效果最全面性咯。
咁啊，劉劍雄咧，你而家因為錄啊，你又當正有講過俾我哋聽啦。而家呢次又再講一次好冇啊？劉劍雄有啲咩想加落去啊？差唔多啦，頭先袁生都大致上係講咗，咁我哋咧就係要，其實係誒，大家再諗下啦，點樣分類啦？就係話首先我哋做嗰個嘢，頭先阿袁生講咁多嘅嗰個分類，嗰個 part 裏邊，我哋有每 part 係幾多分鐘咧？因為頭先阿袁生講咧都成10分鐘啊。講咗之後啊，即係已經係一集嘅嘢嘅，即係已經係一集到嘅時間噶啦。咁我哋咧，即係要嗰個分配咧，就係大概嗱，我哋係譬如到下分享，我哋係講少嘅1-2分鐘，咁啊到跟住咧，譬如我哋嗰啲road show 啊嗰啲啊，亦都因為嗰度有啲相片啊，有啲片段啊咁樣。譬如我哋又跟住咧就話社區教育嗰度咧，我哋嗰個影片嗰個製作咧，同埋嗰個PowerPoint 嘅製作咧，咁我哋嗰度可能會有多啲嘅片段咧，會播到2-3分鐘。你夾埋咧，頭先阿袁生講嗰度都有5-6範嘅嘢啊。咁我哋你諗下，每一範嘅嘢，如果都2-3分鐘咧，已經係好豐富噶咯噃。嗯，我覺得你講嘅時候咧，可能唔止2-3公嘅，講咗有3-4分鐘嘅，然之後CRN 會再濃縮咯。係啦，以前我都試過啲嘢，一定係濃縮啊，唔會加嘅。係啊，咁我哋咧就真係要寫翻好啦。我哋其實老友心係有即係大類啊，係有邊幾種類咧？然之後我哋先加嘅入多啲內容啊嘛。而家咧即係就咁口講咧，變咗有時咧，講完呢個陣間又跳嚟跳去。又好似咩啊？啊，誒阿啊 Johnny 可唔可能將佢哋過去10分鐘所講嘅嘢咧，將佢分到類咧，分唔分到類？係啦，嗱，其實咧要分好準確咧，其實真係難嘅。嗱，頭先有提到社區教育啊，議題嘅係倡議網站，係咁啊網站嗰度講得內容講好多噶，就專業人士啊、合作伙伴啊、職業物理治療師啊、言語治療師啊，咁樣都就係寫啲稿俾佢擺喺個網站，所以就可以咁豐富。然後又有提到咧街站、展覽、公眾教育同埋大型嘅講座。其實大型講座咧係咪都算落去公眾教育嗰度咧？我覺得係咯。因為你嗰個受眾係公眾人士嚟噶嘛，大型講座其實都係屬於公眾教育咯。咁即係講嚟講去咧，而家其實如果要分類咧，其實分咗4類：社區教育啊、議題倡議、網站、公眾教育。咁係啦，係啱唔啱啊？咁樣講。仲有一樣，睇下啦，與本兄咧列落邊度，係同路人嘅交流，同路人嘅分享。咁因為阿 Anthony 咧嗰時嗱，我哋嘅網站好犀利啦，網頁。咁仲有一樣咧，我哋嘅電話，老友心嘅電話咧好犀利。咁啊接聽好多同路人嘅求助嘅電話，查詢嘅電話。咁喺裏邊咧，阿 Anthony 咧都好好花時間去耐心咁樣聆聽啦，同埋有需要時啦，佢會將個來電者嘅內容啊，分析下佢有咩，如果有啲答唔齊啦，啊，佢會揾啲合適嘅同路人去，譬如有時揾惠進會揾我，喂有單嘢咁喎，咁你覆佢同佢講啊，再講深乜啲得唔得啊？
好似啱你喎，有時可能會揾新建社啊，嗯揾我哋其他合作嘅咩咯。咁呢個突顯到同路人嘅功能，就唔呢個叫做病友關顧。病友關顧得，仲有你但係呢個個案嚟㗎，即係多數都係外間打嚟嘅。嗯，仲有啲有投訴啊，或者想揾人傾訴啊，或者嗯，心情好低落啊，哦，想總之好唔開心，有啲特係別嘅諗法，咁有關顧啦，咁係啦，關懷啦，呢個叫，嗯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好成功嘅一樣嘢嚟㗎。即係嗯病人組織，個個組織都有做病人關懷同路人嘅關顧。嗯但係老友心，我自己絕對相信，因為有個專責嘅同事啦。誒、其實 Anthony 都處理呢啲嘢咧，處理得相當好嘅。咁嗯，呢個都係強項嚟嘅，咁唔可係，以抹殺啦。嗯仲有呢樣咧，我哋印過兩本書嘅，一本我唔記得個名講係談錄，老友資訊始終尋。係咯，嗯呢好有個已經係緣，係一個好大嘅貢獻嚟嘅，因為嗰度咧好多人都有呢本書，係20嘅幾年啦，好耐以前做過整嘅，兩三版噶啦，已經係咯，出過兩三次好咯，噶啦都。兩版係咯，咁啊，我覺得呢一個係好好嘅通訊嗯嘅地方，係嗯任何嘅病人都可以用得着啊嘛。就算係唔係話病人，可能病人嘅家屬啊，或者佢嘅朋友啊，都會用到。咁另外我哋發到去，仲有一樣，仲有一我哋發到去個病人資源中心噶，即係醫院嗰啲病人。係啊係啊佢哋係啊，申請攞幾多，同埋我哋同我哋老友心有合作過嘅學校，我哋都好主動聯絡佢哋咧，送每間學校送幾多本俾佢哋，佢哋擺喺佢哋學校嘅圖書館啊，誒、或者學校嘅圖書庫啊，或者咩啦，可以俾啲學生睇嘅。我如果冇記錯，嗰本書嘅書名咧，我有提供呢個名㗎。嗯，即係有第二本書嘅喎，仲有第二本嘅喎，有第二本叫有《訪談錄》啦，好似唔知係知啦，有個名嘅，有個名，我揾努力緊，同我揾行，緊，努力同行係啊，努力同行係，係訪談錄，係啦，訪談錄係啦，而家係仲有啲書係咪？我可以影翻嗰個封面帶出嚟都得啦。係訪問好多會員㗎，嗱，努力同行啊，係啊，係啦，訪問好努力多。同行，仲有，如果冇記錯，好似邀請過啲學校啲老師啊，或者社工叫啲學生寫稿㗎。呢度唔知有冇保存啦。寫稿咪寫成嗰本書咯。揾到幾多幾多啦。咁係咁，你諗提到呢本書係會有有啲乜嘢嘢喺裏邊嘅，咁應該有好多人嘅貢獻咯。但係由老友心係組集翻嚟咯。每個會揾幾多個人出嚟接受訪問㗎嘛？好似嗯，記得啦，哦，我睇下揾唔揾到嗰啲書啊。不過與本兄你或者會有冇啊，個書個封面就有，哦，書個封面就有，係啦，不過要抄都困難啊，我知道。係，劉劍雄咧，你好似抄嘢好犀利喎。唔係喎，因為嗰個訪談嗰度咧，我係未加入老友心嘅。咁嗰個老友資訊始終尋咧，第二版嗰陣時咧，我就有咯。第一版嗰陣時我都未加入老友心嘅。咁或者啊，嗯語本可以用你嗯喺
喺個Anthony 個 box 度揾到用嗰一沓咁樣去影咯，你抌咗啦嘛，係嘛？冇噶啦，係啊，啊，咁你嗰張相就算係嗰咯，張相就有喺度，即係封面嗰張相就有喺度，係啦，裏邊又講乜嘅？正話佢哋用口講咗出嚟啊嘛。裏邊袁少林正話佢講咗咯。嗯咦，咁似乎你都係可以喺第二集裏邊做一個誒 coordinator，即係叫咩啊？做一個誒協調統籌啊定咩統籌？協調人協調係啊，協調。咁你係揾下嗯兩位所講嘅嘢，你將佢深埋，所以我起碼有五六樣整咗出嚟啦。咁即係話你都可以有 heading 係有五六個，然之後裏邊再點樣講啊？就邊個講咧就遲啲先可以講，但係你起碼分到第二集係有啲咩喺度啊嘛。嗯咁可能嗰個時間，因為咧要睇下你揾到諗起幾多，然之後你問佢攞咗有啲乜嘢節目喺嗰度啊？如果記得到嘅，可以係大約邊個年份份啊？咁有啲係唔止一年嘅，係2年啊、3年啊都做嘅，嗯即係嗰啲唔係一年嘅一個係持續性咁做，係啊。持續性咁做。係啊，4、5年啊，3、4年啊，咁或者係咁上下，你哋都可以講得出嚟啊，係咪啊？袁少林，唔使你講到話要5年或者3年，你係話係我時間少啲，我時間多啲，可以整理下嘅。係不過我睇下我冇時間啦。唔係你咁上下咯？你講嘅咁上下已經係近過我哋好多，我哋真係唔知係幾多啊嘛。咁你要以盡少嘅時間，咁或者啊啊啊啊再語本啊，係將你嗯講過嘅嘢分類咁講咗出嚟，俾你同埋嗯劉少雄睇一睇，然之後你再將嗰個嗯你影相都影到出嚟，咁時候啊咁你可以等嗰啲去咯。咁另外老同盟咧，温太。老同盟都冇咩特別有老有心啲嘢嘅。嗱，我見到咧好多時都有張維良個相喺度嘅，即係喺嗰啲一堆一堆嘅有，我相信就有參與嘅。但係咧，你又要問下校長睇下有幾多次咯，佢記唔記得起啲乜嘢咯？阿冰姐有咩意見？我冇印象，唔係睇嘅校長咧就都經常喺相度出現嘅，係咯，我成日見佢，咁都可以問下佢嘅，問下佢啲咩嘢嘅，睇下記得到啲乜嘢咯。係。係，因為我咁而家第二集咧係咪袁生同埋阿劍雄咧係應承咗做嗰個主持人嘅？主持我唔敢啊，係啊，對大家談夾下啦，對談大家人啦，夾下個內容，咁啊每人講每人最熟悉嘅嘢，或者有親歷其境參與嘅，咁樣會傳神一啲咯。係。係咁好唔好等下原本寫多一個有嗰幾類，每一類有分開啲咩咩嘅個節目個名，然之後你哋同劉少雄喺度認頭啦，嗯認即係你購成寫出嚟得，咁你可以就話你做講啦，唔好話叫我做主持啦，你係係個談話個內容嘅人咯，唔好好似我俾人哋俾阿冰地同埋魚俾人執咗我去第一集，我都蒙查查咁做咗，但係咧我又唔係話要咁拿住嚟做啊，但係咧我係咦我諗下我自己真係我楞住嗰5個人，咁如果唔係我做邊個做咧咁啊？咁我計咁係啊係啊，你有翁大咁你話係
咁就唔好有啲諗話主見持唔主持啦，咁就係諗住呢一個係一個團隊嘅合作，呢三集都係我夾埋嚟，邊個做邊一 part 係最好嘅就做咯。咁我諗正話你哋講過咁多啲節目咧，係你同埋兩個袁秀同埋劍雄兩個最熟呢個 part 咯。啊，咁但係語本就可以將你哋嗯，講出嚟嘅嘢，慢慢即係叫咩？擺誒，靚佢。擺靚佢啊，係啊，係啊，嗱，你做旁濃述縮啲。啊，旁述好重要嘅，帶得出呢一範係點啊？係啦，邊個袁秀南當時就參與，即係好似電視咁樣嘅形式啦，有旁述。袁秀林當時係有參與嘅，咁轉咗就我講咯，係咯，嗯呢個有系統一啲咯。好啊，好。第不過呢二個要阿 Johnny 就幾睇。時都要做到啊！阿袁生都好多資料，好豐富啊，我覺得。好記性啊，真係啊，係嘢晒，我完全冇印象。嘢好豐富。我睇翻啲相先，咦，我有去過咩？我唔係啊，記得，真係我淨係記得去飲酒，淨係記得先去 GM 去飲酒。期景咧，我同 Anthony 合作最多啦，所以個印象好在心，同埋有為。我哋成日三個電話會議啊，或者我嚟橫談啊，Anthony 唔方便啦，咁又傾一大輪老友心嘅嘢，所以印象深啲咯。嗯。合啊，你哋。咁使唔使分兩集啊？如果係光輝歲月，如果長嘅流可以分兩集我嘅，為係上集都下集都要分咯。兩集嘅，差唔多。我哋聽下老友會啊，錦愛主席係咯，會有啲嘢想喺第二集嗰度老友會嘅嗱喺老友心嘅工作同埋角色嗰度有啲分享啊。嗱，我咧就其實我就係喺呢個2018年啊，我諗我先至加入嘅，先至加入老友心嘅。因嗯為我即係點啊？我初參加我哋自己老友會嗰個病人組織嘅時候咧，咁主要我就係做我哋內部嘅嘢啦，做我哋個會嗰啲嘢啊。咁老友心咧，咁主要就有司徒同埋阿范老師兩個就代表我哋老友會去去參加老友心所有嘅會議啊或者活動啊啲咁。咁佢話翻嚟我哋要幾多個人去幫手啊？咁啊，我哋咪召集幾多個咁啊，就咁去。咁所以其實咧，實際咧，我就係冇參加過任何嗰啲活動啊，參與過任何意見啊，或者乜嘢有需要人啊，咁我又出去幫下手。唯一就係咁樣嘅咋。咁你要我分享一啲嘢咧，我真係即係考起我比較困難啲啦。我唯一你就覺得就係參與咗你哋之後，我個眼光就擴闊咗啦，認識多啲病友，唔同類型嘅病友。我之前認識嘅咧，只不過腦科即係腦生瘤啊，或者乜嘢中風嘅，我哋初早期都少嘅。即係我哋早期嘅，我哋嗰類啊，即係都唔係屬於中風嘅病人嘅，多數都係屬於個腦裏面腦外科腦有事嗰啲咁嘅。咁到拉尾先至中風，先加埋中風嗰啲啊。咁所以咧，我最初咧我就加入咗老友心之後咧，我就原來有好多類唔同嘅病人都係屬於腦科嘅病人嚟嘅，即係帶出咗我認識。多咗好多眼界開闊咗咁解啫，唯一可以咁講。係啊，所以咁我咧留翻第三集度講嘅呢啲。我冇咩講。第三集啱咁我講嘅有啲問題。其實嗰度我有少少建議㗎，錦愛主席。好啊。可以問下我記憶之中，阿書頭啦、范老師啦、
阿莊愛娥啦，啊，哦，曾生啊，係我我識老友會好多會友，所以莊我娥都係我未聽過喎，莊愛娥呢個名我曾見過國雄啊，喎，嚇。曾國雄年啊，紀係想大一啲噶嘛。嗱，曾國雄咧，我同佢一齊做過1年嘅嘢。哦哦，我哋就係嗰個病人諮詢組啊，病人係諮詢組啊，1年啊，同過1年，點知第2年咧佢就唔舒服啦，又唔嚟得開會啦。佢喺新哦，界住噶嘛，我印象我記得佢喺新界住嘅，咁佢就嚟我哋 QE 嗰度開會，一個病人諮詢組，我哋嗰個組咧就係得8個人嘅啫，得8個人嘅啫，主要就係嚇嗯病人諮詢組。嗯咁我就同佢合作過1年，做過1年嘢，嗯到拉尾可惜佢就身體唔好啦，咁就退出咗，同埋點知哦，就過咗身添嚇，就係咁。哦，我都可以諗下老友心邊啲活動，如果我諗到嘅話，有咩拍檔好當時有出好啊，嚟咩嘅，我同你聯絡啊。好啊，好啊，唔該晒你，唔該晒。好啊，嗯，另外咧，青少年嗰個張張太，張太係唔知其實我哋啲腦創傷協會係好後期先加入嘅，咁嗰時係疫情，所以我哋做嘅工作都好少，係主要搞咗啲網上講座咋，即係同阿冰姐啊、溫太佢哋咧，咁啊傾咗之後，搞啲網上嗰嗯，啲講座咁樣，即係等佢唔好停咗，唔係因為疫情停晒嗰啲講座咁樣咯吓。其嗯。實我哋做嘅嘢好少㗎咋。我覺得都可以。你講到話你入咗嚟嗰幾多年都好啦，你對於嗰、個老友心嗰、個嗰、個做法啊，或者係嗰個目的啊，做嘢嘅目的啊，你就或者你有啲咩學到啊嘅嘢，即係可以講得到。又係留翻第3集，嗯，第係3集就好啱錦愛同張太嘅，嗯，咁呢個可以講多啲。我都係我都係不善辭令嘅一來，二來咧，即係我真係即係好後先加入，其實即係溫太叫我哋加入，咁我哋其實都係開會咁樣，覺得大家一齊講出嚟，譬如有乜嘢咁樣，鄧太係比較創意多啲咁樣，咁啊話不如網上請醫生講啊咁樣，咁啊先至咩咯吓，其實搵下咁我哋講多少少好啲，因為我都我哋都試過頭嗰幾年都係咁噶啦，都係應該做咩咧咁樣，係咁望嚟望去咁啊，望出嚟。我哋嚟咧，真係聽學嘢噶咋，即係聽阿溫太啊、冰姐嗰啲，即係佢哋學嘢。因為我哋真係比較後輩啊，算係我哋搞會嗰個歷史比較低，時間短啲啊，都後生好多喎，張太嘅，唔係後生好多，年紀又唔後生。嘅都係不過我哋歷史短啊，我哋入會嗰個資歷短啲咯，即係本身我哋搞病人自助組織入去幫手個資歷都係短啲嘅吓。嗯，後生啲咧，你嗰啲病人比我哋其他啲後生好多，我諗。都唔係啊，家係啊，唔長嚟㗎嘛，係係家長嚟㗎嘛。係啦。咁我哋第2集嗰度係咪？哎呀，係咪已經係差唔多啊。嗯，差唔多咧？得真係要講咧，大約咩時間我哋要俾晒啲嘢啊語本咧？定話你另外譬如你定係6月尾啊，或者唔知啊，6月裏邊俾晒語本，等語本可以幫你砌埋嗰個唔同，或者你又可以調翻轉語本啊，今日聽完之後咧，將啲你聽到嘅嘢砌咗出嚟，然之後你當係一個
draft 咁樣俾另外邵林劉劍雄其他嘅人睇下有咩加，咁我盡量加，你最好3-4日裏邊叫人哋快啲邊日咩日要加，因為如果你就咁話你哋得閒嘅時候就話俾我聽啦，咁啊3個禮拜嘅，最好你話咗幾月幾日禮拜幾之前可以俾我哋咁多，俾我咁，然之後你等我再豐富呢個第二集，可能變咗做你第二上集、第二下集都唔定嘅咁樣，好唔好啊？阿宇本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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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其實係語本咧就寫嘢好叻嘅，咁啊你寫埋，即係作埋啲稿差唔多嘅，其實都但我寫點講？我唔可以作噶嘛，我都係咪先？有啲嘢我都未聽過，譬如係咪先咧？唔係啊，我都唔知係咩嚟嘅，咁我點樣作出嚟咧？係咪啊？你作到靚靚地都得嘅啦，其實犀利咁都得，你真係。咁都得。你可以嗱，咁樣啦，我因為諗住你旁述嘅最初，冰姐你又唔好咁耕人嘅，我自己都試過俾人耕，我耕唔到，因為作唔出啦。嚇唔緊要嗱，咁啦，我同可以都作到靚嘅，真係唔係假嘅。嗱頭先所講嗰扎嘢咧，即係講嗰扎服務啊，嗰啲大型講座嗰啲咧，咁我寫低晒佢先，咁就等阿袁少林同埋劍雄咧，就睇下有冇漏咗，或者有邊啲地方表達得唔好嘅，再執翻靚佢，咁樣啦，係啦。仲有咧可以最本你可以睇一睇嗰個 WhatsApp 嗰啲嘢，好多好多。有，我有睇啊，有睇。你睇埋嗰啲加埋落去，唔係淨係今次口講。嚇，好啊，咁係啦。6月尾搞掂啦，係咪？第2集裏邊個內容啊，初稿啊，乜嘢都好咯。都好啊。因為好我哋似我咁，都 set 咗個時間啦，係啦。係啦，有人負責，咁樣就有人去追啊嘛。我都係俾你哋追我啫嘛，唔係我點會做嘢？我點會做嗰啲第一集要點啊？我點會去追咁多嗰5個人啊？咁樣我又話俾你要咁嘅日子要嚟到要喺6月24號，我當佢話覺得 OK 咁咪算咯，咁咪算 OK 咯。好啊，好，第3集係啦，因為都希望今晚可以掂到下呢第3集嘢。第3集嘅咧，睇先。第3集係個半鐘啊，2個鐘噶。個半鐘，即係開會今晚。係啊，係幾多時間噶？有限定噶嘛？係應該係我哋大致話講個半鐘題，但係我哋講咗好多嘢，後尾又話要錄嘢啦，所以如果個半鐘頭頭，佢陣間就嚟，仲有幾分鐘嘅啊。係啊，唔係 Zoom 咧唔理你嘅，我預咗2個鐘嘅。OK，好。咁而家講第3集嗰個第3集有幾多個問題啊？有7題。 7題。我睇一睇先。到噶。你睇熒光唔好睇到噶啦。OK，好啊。因為你有啲係用緊電話噶嘛，可能就睇唔翻個電話裏面嘅 WhatsApp 嗰啲嘢。OK。喺老心角 OK。OK。睇唔到啊？夠唔夠大字？夠啊。都大嘅啦。哇！第3個相睇啊，係咪？嗱，第3集咧係啊，好正啊，講即係臨別贈言啊。係。即係大家睇下咧，就譬如話標題目，你係自己喺度影啦，想答嘅係想答自己嘅影到，係啦，好快開完會啊！如果你係啊，會嘅，即係唔係都可以排練下嘅意思，就係你會點答咧？諗住喂，咁你要拍下心口先得噶嘛？如果你唔要諗下邊個法定啦，即係又認領先，又認領先。咁但係都約略，即係你要講俾我哋聽，
即係你有啲咩感動咧，有咩感想啊咁，唔係感動係基督徒用嘅用嘅術語嚟嘅。咁就係啦，咁就即係等我約略之後咧，你係想點樣答嘅都好嘅。咁之後可能要麻煩你哋自己寫緊文字稿噶咯喎，即係譬如話諗住你會認領呢啲題，咁你都要用而家可唔可以就咁即刻認領啊？要即係認領嘅都要。哦，而家認啦，二三每樣最多都係兩個三個咁樣，唔好三個，即係都要簡潔嘅，嗰啲答案都要簡潔。我認1同3啦。因為有出題嘅，嚇有出題嘅。咁就你而家望一望先，咁再1同3係邊個啊？感愛啊，咁我頭先講感愛咁，仲有第4、第5啊，仲有係啊，有7個嘅係嘛？有出題嘅，有出題嘅，係啊，係啊。諗住即係2、3個認一題都講好耐噶啦。係啊。嗱，諗下，咁我揀1、3、4咧。 1、3、4。係呢個係要幫佢記住啊，1、3、4。感愛。咁再睇埋6、7。其實正式咧就係話，譬如話對於其他病人就組織啲咩贈言啊或者咩咧，其實主要就係第7題嘅。咁第7題咧就每個會都答咧，第7題每個會都認領呢啲題咧。好，第6題啦。咁就題Ages，你想嚟答咩嘅題？呢題 Ages 寫嘅。哦，我寫嘅咩？係啊，你咁度緊個等我去啊，等我去。我唔知嗰陣時係啊，諗你想嚟答咩啊？就話因為一路嚟咧，我哋即係諗住係為咗個社會嘅 impact，social impact 嗰個社會嘅 impact 係咩啊？印象啊，影響嘅啫，其實影響啊衝擊嚇，即係老有心嘅情況咧，一嚟我哋係希望係同嗰個社會一齊咁嚟去成長啦。咁而我哋喺20年裏邊咧，係由好初步一路咁樣爬到好上啦，然之後就各有各已經係一路可以自己承擔啦。咁但係我哋仍然都希望呢一個咁嘅信念一樣喺喺我哋嘅咯。嗱，我寫嘅時候咧，用中文寫翻，我講得正經啲啊！而家呢一次咧，我就係話我除咗為咗老有心嘅會員啦，裏邊着手啦，亦都為公眾啦，更加係希望可以幫到社會咯。即係我係想咁做，想有3個 level，一個咧就係喺人嘅 level 嗰度啦，然之後再去到 group 嘅 level 啦，即係去到老有心啦，老有心嘅自助組織啦，然之後再出去社會，就咩人都可以會唔會呢題由主持人咧就係即係講得詳細啲，講詳細啲，咁就然後問，即係然後問老心，其實咁多年嚟咧，可唔可以達到呢個目的咧？或者即係達到咧就係社會人士嘅期望咧咁。第幾題啊？第6題。第6題邊個講都好啦。咁即係無論邊個講都好，我建議咧就要加入呢個元素喺度。老有心開始到終結先講開始啦。其實我哋係早着先邊㗎。咁喺基層醫療呢度，我哋嘅前瞻性當時係好強。咁喺個預防啦，呢個信念啦，我哋好着重㗎，亦都做得好好㗎。除咗預防之外咧，自我管理
我哋老友心亦都係嘅資訊啊，或者帶出嘅嘢啊，咁自我管理亦都係非常之強嘅。咁第三就係同路人老友心嘅信念啊嘛，係病友自強，病友自強。咁我哋中咗風嘅人士點樣集結自己啊？點樣交流啊？互相學習啊？點樣去接收啊？整理啊？表達啊？就點樣去接受啊？誒、喂，如果係咁，我不如揾阿袁少龍就啊，我講好過講埋呢我喎。句先，接受啊、整理啊，而到實行咧，咁呢個就係當時我哋老友心嘅信念，即係係好揾袁生答喎，係咪？揾袁係咯，生答，到時係咯，係好唔好啊？袁生，好，點樣？好啊，你 hold 呢個問題，係啊，哦，即係好，認領呢個問題，認領呢個問題，到時答。不過我提一提，我哋一定要講呢樣嘢，老友心嘅信念，你唔使提啊，你就咁喺度講就得嘅。因為我哋好敏鋭嘅，我眼光好多年前基層醫療呢樣嘢咧，我哋已經係睇到噶。點樣去預防啊？嗱，睇翻老友心嘅網頁，飲食金字塔啊，乜咩係好多年前已經出咗噶啦，嗯，衛生署都未出啊，好似嗰時。不過真係喎，我哋好多嘢我哋得咗之後咧，遲少少又第度會見到有啲同樣嘅嘢，開始又會一路咁樣繼續咁落去咯。嗱，就算唔係老友心獨有嘅都好啦，我哋係好先知先覺㗎，係先驅者嚟㗎。咁呢樣嘢喺呢個咁有意義呢三集之中，做咩唔去誒自我表揚自己啦，或者啊，自己帶出嚟？我哋唔係自吹自擂啊嘛，我哋真係做過呢啲嘢啊嘛，咁係啊，係真憑實據啊嘛，咁就係啊，好過冇啲核心嘅內容，答呢條第六題啦。係嗯，咁第一題都可以咁講嘅，睇下阿宇本兄點樣分嗯，配啦。係啊，唔係我分配，大家認頭，認好晒，認齊晒咁多題。嗱，當然亦都有啲問題可能問得唔係咁啱嘅時候，冇人揀都唔出奇噶，唔緊要噶。係啊，咁啊，係啊，大家譬如有啲大家有好幾個都想發表意見嘅，咁嗰一題咧就會多啲人答。第一題啊，我自己我係諗住 Anthony 嘅，喺呢個時候咧，我會睇一睇因為我哋有呢個咁嘅人，所以我哋做得嘅嘢係可以做得到咯。因為佢好多時都幫我哋楞住啲嘢咧，變咗唔會甩漏啊嘛。咁啊，仲有嗯，袁生啦，咁我係諗住呢度我袁生係想知啦，但係 Anthony 唔見我嘛，我想呢度睇一睇 Anthony 啫，所以我一啦。哦，係 A 隻會出現喺第三集咩？誒係第 OK，三集原本係唔會代表噶嘛，你係咪咁咪第二個講咯。你係咪都參與啊？唔係，其實可以㗎，唔使一定規定一定第一係啊，唔集。規定噶，冇規定嘅，其實係啊， OK，好啊，我最願意參與第一個就係第一個題目啫，第啲我唔出聲。係啊，A 隻都講埋啦，唔係都參與埋啦，嗯，係啊，係係咁啊，A 隻就認頭第一題，係咁啊嗱，每會都認頭嘅，每會都要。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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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温太，邊温太冇咁出聲嘅，温太。好啦，咁就第一題仲冇第二個會，即係除咗啲 A 隻會講之外咧，頭先咁我哋揀咗嘅，但係其實我哋唔需要一定話我而家答緊第一題啊啲咁樣啊，我哋好似講嘢傾偈咁係啊咁，係啊，哈哈，大致上有心裏邊有準備嘅唔嘛。係，你但係主持人都會問噶嘛，主嚇持人要問噶嘛啲問題，但係未必係跟呢次序。係又或者如果譬如話諗住咧就10分鐘到咧都答唔到7題噶啦，或者可以刪減都得嘅，其實就
係啦，係啦，係啦。係啊。哇，咁第一題仲有冇人答咩？有啊，楊錦愛咯。因為你如果我講咧，我心目中要講咧，就係話我認識晒你哋咁多人，咁多人都俾我有好深刻嘅印象。哇，係啊，我因為我同好大愛喎。係咪？咁我真係㗎，我認識咗啊，每一個都有每一個人佢嘅本事啊，佢能力啊，各方面啦，咁都係可以好值得我模仿嘅咯，就係咁講。哦，但係那些事咧，冇人講事喎，而家淨係講人嘅喎。嚇，那些事啊，咁係啊我哋每個人所做出嚟嘅事，都係令到我好深刻嘅印象，幫到好多人。我覺得有個事都值得話嘅，但係就冇理由係我講嘅，就係2013年到咧未有個亞太咩會嗰個咧，阿林成日都講嘅，咁嗰咧佢講到眉飛色舞嘅，咁你冇理由唔講呢樣啩？呢個真係事嚟噶嘛？嗱，呢個我澄清先。係咁亞太區嗰個係香港老科基金會搞嘅，唔係老友心搞嘅。係，但係我係講嗰件事啊嘛，你而家冇話一定係要邊個搞啊嘛？我哋係五個都去嗰度，我仲記得我同埋一班人一個喺度唱歌添，即係雖然唔係我哋搞，但係我哋佔嗰個就有個部分係真係由我哋去負責喎。因為我驚旁述阿宇本嗰啲佢未參與噶嘛。佢而家知啊嘛，話俾你聽唔得咯。係啦。我哋咁多次講官又提呢個阿劉劍雄，冇事嘅。嚇，劉劍雄答第二題嘅，佢要因為係佢寫嘅呢個題目。OK，一都可以噶，佢講事咯。唔係可以答第二題。阿劍雄係咁因為我哋參與咗老友心嘅活動之後咧，其實我哋初期咧就係對辦有啲室外啊，同埋對外嘅活動咧，我哋新建社咧就未有咁嘅經驗㗎。其實從中咧，我哋會學習到好多嘢咧，就會帶嚟我哋以後咧，我哋搞展覽會啊，或者我哋嘅有啲講座啊，咁啊，佢其實係我哋嗰個範本嚟嘅，即係會依照呢啲咁樣咧，我哋嗰陣時Anthony 咧教識我好多咧，就係點樣去策劃啊呢啲咁嘅活動嘅，咁啊呢個係帶俾我哋新建社咧，亦都係有一個改變嘅，係啦。三好，三係咁愛。第二題仲有冇人答啊？第二題，不過劍雄答咗都夠嘅，你已經係。好，第三題張太啦，唔係呢個錦愛可以答幾多？唔係阿張太。咁我頭先揀咗1、3、4嘅。第三題我答啦，第三題我答啦。喂，好啊。第三題我答。你會點答咧？阿張太。咁咧就咁樣，點解有咩原因驅使我參加老友心嘅義務工作啦？因為我記得好深刻，就嗰時我仔仔咧住喺醫院嗰時咧，其實我嗰時好彷徨嘅。咁我咧就係唔知道去邊度揾啲資訊去幫我個仔，因為我個仔係好嚴重啦。咁醫生都話係判咗植物人，咁啊即係喺醫學嚟講，當時嚟講係佢係即係腦科嚟講係即係冇。即係西醫嚟講係幫唔係冇，即係冇乜可以幫到佢其實。咁嗰時我就打電話去老友心問嘅，我好記得。咁有個答電話嗰個人好好咯，我覺得佢，我唔知係邊個。咁嗰時我話幫我，即係話除咗醫院之外，你可以揾即係自負盈虧嘅物理治療、職業治療，幫你個仔做多啲運動，做多啲康復嘅運動，希望佢叻啲啦，可以咁樣。咁當時咧，我就後尾咧，佢就介紹咗我去大坑東嗰個大坑東耀能嘅，因為
但係嗰時咧，因為嗰時冇咁多物理治療中心同埋職業治療中心嘅，嗰時政府係冇資源擺落嗰度嘅。咁我哋就去咗大坑通過自負盈虧嘅物理治療中心啦。咁嗰度開始佢就進步得好快，即係做咗啲康復嘅運動之後，佢就進步，即係有進步啦，應該就話。咁我哋就即係變咗，我哋就會開始 plan 佢出院啊，咁樣一步步咁嚟咁樣。所以我就好即係覺得啊，老友心係好幫到人嘅，啲資訊係好即係即係譬如我哋啱啱係出事嗰時，嗰啲家人最需要有啲資訊係幫到我哋去點樣即係對，即係點樣應付嗰啲難題啊問題咁樣。咁我就佢哋就好有經驗，就俾到我哋啲家長，我哋家長就可以跟住佢哋嘅經驗，佢以前嘅行過嘅路，我哋跟住佢行嗰啲復康嘅路，咁係對嗰個病人個幫助係好大咯，我覺得係。係，所以進係職嘢就答呢題喎，答第5題喎，第5題啊？第題你寫嘅又係，第5題我寫咗題嘅啫。係啊，係寫咗題嘅。老友心所發帶來正面，差唔多嘅啫喎，其實。係啊係啊係啊，所以你不如答第5題好過啦，答第5題。好，我答第5題，OK，我答第5題。係啊，咁啊，同埋呢度都呼應咗啦。係。我哋介紹老友心嗰6項嘢，6項項目啦。咁頭先冇錯。張太咧講到電話啦、資訊啦，咁呢度亦都喺呢個分享嗰度咧賴得咗。我哋部門之間都曾經喺老友心嗰度有所得着，先至驅使咗你參加老友心嘅工作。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分享嚟㗎。嗯，係啊。阿温太咧，我都冇咩特別意見，我就跟你哋咁多位嘅意見嚟學嘢。我個腦都實晒，都唔知想講乜。不過咧，我對於即係第7條嘅咧，我都想發表下正面嘅意見。咪第7題咧，人人都答嘅，差唔多。哦，咁我就輕輕咁賴過算啦，其他我都冇咩特別嘅意見同埋去分享。咁但係咧，我都聽到你哋咁多嘢，我今晚都學識好多嘢，同埋我都唔知想講乜嘢，我個腦都實晒。到第日咧，你又會諗起好多。其實好多嘢咧，你係好多嘢喺個心裏邊未講翻出嚟啫。係啊，但我今晚聽你哋各位所講嘅嘢咧，我都學到好多，同埋咧都可以對於病友嘅過往啊或者現在啊，我都了解多啲，印象咧就更加深刻。因為我個老公都係病人嚟噶嘛。而家咧點解我有時都唔出到嚟咧？就因為佢而家啲力唔夠啊，冇乜力啊，又唔想出去啊，所以我都變咗有啲煩咯，即係退步咗啦，越整越退步。醫生對佢好好，嗌佢要俾再簽張 form 嚟俾佢做物理治療，佢都唔制。佢話你太太陪你，你都唔制。醫生啊，對佢已經好好噶啦，但佢而家咧就好似越整越差，所以我好多時都有做義務工作，不過咧都係要照顧佢多啲咯，所以我都唔好意思。但我做得幾多就幾多啦，喺老友心啊好，邊度都好啦。或者温太對即係對其他病人自由組織咧，有冇咩鼓勵説話咧？鼓勵佢哋都係要自己要奮鬥啲咯，要學多啲咯。唔係呢個病人自由組織喎，唔係對病人，係病人自由組織。我病人組織佢哋
啊，個個組織都做咗好多嘢，同埋咧，我覺得佢哋係好好啊，即係肯犧牲自己嚟嗯到幫大家，呢啲啊真係好難得嘅。即係個個都係好唔得閒啦，個個全屋都係有啲病人要照顧噶啦。咁但係咧都會係用自己嘅私人時間去學嘢，同埋去表態。咁咧，所以咧就非常之難得。因為我覺得咧，所有我哋老友心今晚嘅或者以往所做嘅嘢，真係幫到好多人，亦都幫到自己。但係咧，一諗起咧過往我哋所發生嘅嘢，我都係有啲唏噓嘅，所以有時都唔想提咁多嗰啲嘢咯。唔知點解會覺得好唏噓啦，即係我覺得好多嘢環境令到我哋唔可以唔變咯，唔係話唔係你個人做得好唔好，你仍然做得好，但係喺咁嘅環境之下，你可以做得嘅，盡咗自己能力嘅已經做到啦，咁點解會覺得好似唔好意思咧？即係我感覺到就係咁咯。咁你將個感覺唔記得咗唔得咯？不過可能都會有啲唔捨得嘅，有啲唔捨得嘅。捨得就係，但係係唔係好似即係老友心個會，我真係唔係好捨得。我有時一面啊諗，嘛。有時我一諗起我都會喊啊。雖然係天下無不散之筵席，但係我諗起我哋大家相處得好好啊，大家冇拗撬，個個都係為個妹，為個妹嚟犧牲自己。但係我自己都唔識得點去表態嘅，因為我個人就好感性嘅，咁所以我有時不過唔我捨得係可以理解嘅，其實就係我到而家都唔捨得老友心，我一諗起咧我就自己會流眼淚嘅啦，即係呢個係事實，唔係假嘅。其實阿溫太，你要明白一樣嘢，老友心要解散嘅原因，最主要就係因為我哋大家年紀都大啦，同埋要對付，即係要做嘅嘢啊，可能力不從心啊，可以咁講啊吓。嗱，我要做咗自己嘅會嘅嘢，我又做唔到出邊嘅嘢，即係出邊會嘅嘢，咁所以是但一度要犧牲一度噶啦，甚至我自己個會嗰邊咧，我都要退噶啦，我都要講退啊。咁變咗咧，我哋大家都要即係面對現實，呢個係要解散咧，係冇，因為接班冇人啊，冇接班人。咁你始終都係有一日都係要解散，所以咧你應該要感到，因為你都做咗咁多年嘅主席，幫咗老友心咁多年啦，咁都係值得驕傲嘅事嚟噶啦，已經吓，係咪啊？係啊，冇錯啊，冇錯啊。即係夠噶啦，夠噶啦，咁啊，你咁諗就得噶啦，夠噶啦，夠啦，我都做咗咁多。多謝你哋，但係我覺得我哋呢班同路人咧，個個都非常之好，所以我唔想我一路我都唔係而家咁解散嘅，我都唔會話自動離開嘅。咁但係咧，我仍然係唔捨得老友心，同埋唔捨得我呢班老友記。呢個我係我嘅真心話，所以我有時唔講，因為我個人咧就好感性嘅，所以有時我都唔想出聲，出聲我費事惹起大家嘅唔開心啊！呢個係我自己嘅感覺啫，所以我老公成日都叫我你做咁多嘢做乜？但係我個心咧就諗住幫多啲人，幫多啲人我就會開心啲。而且呢啲咧係我嘅責任嚟嘅，唔係話淨係顧自己屋企，我啲顧埋其他嗰啲老友記。我嘅諗法啱唔啱我唔知，不過我就係咁諗啫。但我都唔好意思，你哋唔好為咗我嚟到有啲特別嘅唔開心。唔會我都好唔會，多謝我哋呢班同老人，大家都相處得非常之好。
不過我都唔想你哋因為我咁樣嚟到唔開心。不過我哋頭先聽阿錦愛講咧，就即係接班嘅問題係好緊要啦。咁啊，所以意思就係任何一個病人自助組織都好咧，咁啊，其實都要及早咧，就係去考慮去解決呢個接班問題嘅。其實係啊，係咪啊？接班接其班實你諗下，我哋嘅幾個自助組織啊，都有咁嘅問題嘅，唔係啊，係淨係係啊，我嘅心。係啊，好難揾人接班啊！即而且確係。後生嗰啲嘅諗法，後生一啲年紀，比我哋後生20年嗰啲個諗法同你已經唔係幾同。後係啊，生我哋30年咧更加唔同。所以我覺得我哋呢班人咧已經好好㗎啦，好用心用時間去支持個會，但係咧冇辦法啦，好似你哋嘅意見都係話，人咧都始終都要退下來啦，嗰個年紀係一路路大啦，個環境係一路路變啦，即係我就有時係自己咁諗咯，唔係，咁啊你又想幫人哋，人都可以揾你嘅。咁譬如話就楊錦愛佢有個香港嘅病人，想揾人幫下手，咁揾你，你都可以照幫噶嘛。你唔係話我係老同盟，我係老有心先幫噶嘛。即係係幫呢一類嘅人咧，我唔知佢係邊個，就咁去人哋屋企度，又唔識人哋，就咁去人哋就去食飯啊，又出去街啊咁樣。我完咗之後咧，到佢咁開心晒啦，咁又拜拜，又轉第二個，我已經唔記得咗。我話邊個，即係咩，我都完全都唔理佢自己個名係邊個，佢係知道我有個人病過嘅人，你與幫咁係出咁多嘢嘅啫。咁你都可以有咁嘅心態嘅，係啊，因為冇咗一個有形組織，係啊，仍然有個無形嘅組織喺度啊嘛。嗯。嗱，好似想聽阿劍雄點講咧？阿劍雄有係點啊？咩勉勵嘅說話對其他病人自助組織？我哋病人組織咧，嗰個宗旨咧，始終都係要即係逆境自強啦，要互助互勉啦，咁樣。咁啊，其實我哋做咗老友心咁耐咧，都覺得咧係我哋向住呢個方向係正確嘅進發嘅。咁我哋一定要保持我哋個最緊要就係有心咯。呢個我覺得呢個心態咧係最緊要嘅，即係幫助大家嗰個同路人咧，最緊要係有心，就係完全咧，我哋咧就係無私嘅奉獻嘅嗰個個人付出嘅個出嚟咧，都係都係即係唔會理話有咩收穫嘅，但係最緊要係幫助到人嘅啫，就係呢個就係病人組織嘅宗旨咯。嗯，嗯，好啊，講晒啦咁樣，差唔多啦，俾佢咁講晒啦，我哋唔使講啦，好係啊，好啊，講得係啊，係啊，講得好好啊，係啊，係啊，嚇，嗱佢第7條已經答晒啦，係啊，佢答晒㗎啦，阿因為劍雄嗰個個講法唔內涵同嘅。嘅人嚟嘅，即係嗯，好啦，咁啊，即係差唔多認領晒噶咯。咦，嗱，認領晒嗱，我再讀一次睇下大家即係覺得點樣啦。第一題咧係阿錦愛同阿 Edith，第二條咧就係劍雄，第四題咧都係錦愛，第五題咧就張太，第六題咧就袁少林，第七題咧就原則上係五會嘅，但係頭先有分享嘅咧就係係啊，都頭先有分享嘅就係阿錦愛同埋劍雄同埋溫太，係啦。咁但係其實第四題都好好答嘅喎，但係冇人答到嘅第四題。誒，第4題係咩嚟㗎？唔記得咗。病人自助組織都係來自係啊，如果冇啊，咪取消佢咯。
其實呢題好好答噶喎，即係同唔同人嘅配搭有啲咩挑戰，同埋有啲咩嘅方法，咁其實呢題好好答噶喎。可以由你答咗先噶嘛，講你個我其實睇法。點整啊咁嘅？放唔大啊，放唔大算咧。老有心，第四題嘛，答咪其實呢題個個都答，都知道點樣答噶啦。因為阿温太頭先咪講得好好咯，我哋個個都好融洽好彼此包容啊，彼此尊重啊嗰啲咁樣啦吓。咁同埋我哋大家都同一個目標咁去做嘢吓，咁啊變咗可以好和平啊，大家好融洽咁嚟到相處啊，同埋辦好嗰件事咯，就係咁樣咯。我覺得就係咁樣咯，哦，係咪啊？有咩挑戰嘅？唯一個挑戰就係我哋大家都互相包容咯，能夠有咁嘅心咯，我都同意啊。即係都唔使啲磨合啊，係咪？係和洽相處咯，我哋磨合好嘅。雖然嗱，我哋咧老有心嘅會員係唔多，但係我哋咧就一做起嘢嚟啫，就非常之合作，大家都拎個心出嚟幫嘅，所以呢度係我覺得係老有心，雖然係好細，但係我哋麻雀雖小就五臟俱全，個個都好用心用力去做嘢嘅，我就覺得我哋有呢個驕傲。就同埋咧，以前有電話入嚟問嘢嘅咧，就嗰陣時唔係語本啦，就佢哋喺度做 part time 嘅喺寫字樓咧，一有人打電話嚟，佢哋唔識答，我就叫佢將個電話俾我，我就喺屋企特別地打電話同人哋講，即係中風病人嗰啲家人啊，所以我都做得好開心嘅。雖然咧係要俾啲時間出嚟，但係我覺得幫到人咧就係我嘅責任，同埋係最開心。咁多位，我有樣請求，我請求我要離線啦，因為我喺中心啊，啊，係啊，你鎖仲咩門啊，要閂嘢啊，我仲要，係啦？係啊，我聽我聽日有3個會要開啊，係啊，辛苦啊你。係啊，我聽日朝頭早10點鐘已經有個會要開啦，我離線先啦，可唔可以啊？好啊，好啊，好啊，好好好，好，唔不過我該。哋都完嘅啦。嗯，我哋我唔係喺屋企啊嘛，係啊，我喺中心啊。係啊，係啊，係啊。好，咁今晚雨本幫我哋會留起個minute 嘅話，我哋都夠鐘啦，而家都11點。嗯，啊，雨本會留起個會寫個唔使寫好簡單啦，靚噶啦，係簡單寫一寫嘅啦，係啦，好好好好，唔使寫乜嘢 grammar 唔使噶啦，早知係講咗啲簡單啦，簡單寫一寫啦，好，好嘛？好啊唔該晒啊，唔，OK，該晒，好好好，好啊，好，咁多謝晒咁多位啊，好啦，同埋一齊夜瞓啦，好，我3點先瞓，俾我係，拜拜拜拜拜拜。好，拜拜拜，拜拜。拜拜，好，拜拜啦。係。